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今集咧我會用2條大眼雞嚟製作1餸1湯噶。咁我哋咧用得條魚嚟放湯，但又要食翻條魚，仲要有鮮味，唔鞋口，冇魚鱗。個湯咧仲要係鮮甜聚火嘅。咁當然就有些少嘅技巧啦，所以咧大家咧務必一定要留心聽書。跟住步驟做，基本上咧就有90幾個%啦，成功噶啦。咁如果認為食譜簡單得嚟，夠晒美味，又幫到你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， 分享埋俾朋友，咁就更多人受惠啦。要煲出清甜嘅湯，除咗條魚要夠新鮮之外，菜都好緊要。今次我哋會用嘅係殼豆仔啊！唔該，要1斤殼豆仔。收到。新鮮嘅殼豆仔，現時嘅市價11蚊1斤，20蚊就有2斤，我就買咗1斤咧，就可以分到2餐咁滯噶啦。咁點樣先至為之靚嘅菜呢？就色澤分明啦，英綠嘅綠，英白嘅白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呢個殼豆仔咧，煲出嚟咧真係零舍甜啊！最緊要你啲菜夠靚啦。唔該，多謝晒。買完斤靚菜，跟手咧，我哋就要買翻1磚嘅硬豆腐。咁硬豆腐咧喺夏天嚟講就起到一個聚火嘅作用啦，同埋有助加鈣㗎。唔該，要磚硬豆腐1磚。好。咁樣咧就買咗磚豆腐，咁啊唔記得咗係4蚊1磚啦，定係5蚊1磚都係咁上下啦。咁啊跟手我哋要去買翻1包嘅蝦米乾啊，咁啊平平地就 OK， 要嚟吊下味啊咁。咁啊至於1包而家賣緊幾錢，一齊就聽下啦。點買？13。唔該。買完13蚊1包嘅蝦米乾咧，跟手我哋就要買埋個主角。咁啊，其實咧而家嘅大眼雞咧個市價咧就越嚟越貴啊！咁啊，去到10幾蚊1兩都會有啦。咁我就非常之咁慳價。咁我多數咧都會去睇啲一份份嘅。咁我見到呢一份咧就40蚊就有2條啦。咁啊，如果你喺出邊啲打冷鋪嗰度食咧，食一大條嗰啲咧，大概都掹住成200蚊一大條。我諗圍起啊！我呢一度2條加多半條，咁已經係一大條，所以真係非常之咁抵玩，仲要幫你湯埋咯。咁呢啲就40蚊就有1份2條啦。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今集咧就會用大眼雞嚟放湯啦，兼食翻呢條大眼雞嘅。所以買嘅時候咧，未必一定要需要咁靚嘅魚嚟去製作嘅。咁至於好多人都會有疑問啦，究竟大眼雞咁多魚鱗，又咁難起鱗，需唔需要將佢去皮鱗呢？其實咧，嚴格嚟講，你去唔去都冇所謂。但係一般我哋要嚟放湯啊、煮嚟食咧，我就唔建議去鱗啊咁樣噶啦。因為咧，只要你條魚一唔夠新鮮，一起嘅時候隨時連埋啲肉咧都會扯爛埋。所以今集咧，我哋係唔會將佢去鱗皮嘅。咁另外一樣嘢，我哋就要先去洗乾淨晒呢啲血合啊咁樣樣。咁呢一個係咩嚟咧？就係佢個魚泡。咁啊，要嚟滋補養顏就最啱晒啊！即係叫花膠嗰類咁嘅嘢啦。OK， 嗱，洗乾淨晒佢就 OK 噶啦。跟住我哋就要準備咧，呢度就1包嘅蝦米仔啦。嗱，呢啲唔係話好靚嘅蝦米。如果擔心咧啲腸胃唔好嘅話咧，浸佢一陣之後咧，記得搣一搣佢有啲嘅僅餘嘅殼啦，咁樣樣嗱就爭少少嘅，因為呢啲1分錢1分貨啦。咁我哋浸嘅時間咧唔好話太長，大概係5至10分鐘就好起啦。因為浸得太耐嘅話咧，太過軟就冇咗陣蝦味，又或者咧係冇咗嗰個實實正正都咬口噶啦。咁啊浸10分鐘，咁我呢個蝦米就準備好啦。跟手咧，我哋就切埋1磚嘅豆腐啦。咁我哋切翻一啲嘅細粒，咁食起嚟咧就會順口一啲。咁我哋今次用嘅咧就係一嚿硬豆腐啊。咁好處咧就係冇咁容易散爛啦，比較係實淨啦，即係叫做耐火一啲啦。嗱，咁我哋切好咗之後咧，記得就過一過水啦，因為逢係豆製品咧，都隨時咧就會有一啲嘅噏噏地嘅味道啊，所以咧我哋要過一過水，
係啊，咁佢有啲少少嘅噏噏地嘅味道咧，都會冇埋嘅。係啊，大概係一粒型就 OK 啦，唔使話咁完美啊。因為我哋呢啲始終都係啲家庭版咧，就唔需要話下下都做到咁仔細嘅。豆腐都切埋，就切埋呢一隻皮蛋。咁皮蛋咧買嘅時候咧，最緊要就係重手一啲啦，同埋個外皮咧冇話有啲破損就 OK 啦。咁啊，而家咧我買呢一隻咧買嘅時候咧，就冇話面頭有一陣好似啲一粒粒嘅嘢喺度噶啦，幫你搣咗個外皮嘅，所以都非常之咁企理啦。咁啊，切嘅時候，我哋盡可能咧都切翻啲大粒些少啦。你想食得翻嘅話，係啦。咁啊，都係隨意嘅啫。咁啊，喺呢個夏天咧，食皮蛋有咩好處咧？當然就係聚火啦，咁樣樣咯。嗱，切得大粒啲。如果你好似我咁想食翻佢嘅話，跟手咧離不開我哋要切翻多些少薑片啦，係啊，驅一驅啲寒性啊、魚腥味啊，咁樣樣啦。咁有一部分啦，就會切翻啲條啊、絲啊咁嘅狀態。最後咧，我哋當然就要洗埋呢啲咁靚嘅殼豆菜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就用咗大概係半斤多些少到啦，因為咧其他嗰啲咧有啲就俾我去除咗啦，有啲係留翻聽日食咁樣樣嗱。點樣先為之靚咧？又肥又矮，成粒馬蹄咁上下咧，就為之靚啦，夠晒甜噶啦。OK， 嗱，咁如果有啲咧又肥又矮，真係超大個頂咧，你喺中間呢一個位咧輕輕界一刀落去，界斷些少，咁你烚嘅時候咧就好烚啲。但係如果我呢次咧就唔會話界斷佢嘅，咁煲起上嚟啊，煲完之後咧咬落去都會有一啲嘅菜味保留翻喺度，咁樣樣咯。嗱，咁我哋去埋得爐噶啦。埋爐第一個步驟非常之咁重要，因為好多人咧都會唔記得咗煲水啊。我哋一定要煲定煲滾水喺隔離照住先。一邊煲水咧，一邊我哋開翻一隻弱弱地嘅鑊啦，即係火力比較弱嘅，俾翻丁咁多油，咁啊落翻些少嘅薑絲。嗱，見我個火咧真係好細，因為我想咧即係趁有啲時間咧，用一個慢火爆得啲蝦乾咧，就更加上嚟香。咁我哋爆到佢咧兩邊有少少黃色先，係慢慢地火 OK。香香地有啲嘅金黃色咧，呢個時候我哋可以將啲蝦米咧就起翻佢出嚟啦。跟手咧，我哋就唔需要話洗鑊㗎，補翻些少油落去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煎魚㗎啦。係啊，咁啊開得個鑊靚啲。嗱，煎魚嘅時候，咁我哋咧就唔去輪剩，咁啊盡可能將佢嘅所有水分都印乾佢啦。特別係隻魚眼咧，好容易會爆嘅，所以大家小心啲啦。咁我哋就用翻一個中火啦，煎香佢兩邊先。呢啲油一定要腥低，煎佢大概2分鐘到，你會見到個底咧都已經開始變金黃嘅。咁啊，大概呢度煎咗30%都冇啦。咁我哋咧呢個時候先落薑。咁個好處咧就係襟煎啲嗰啲薑啦，所以我哋煎親魚啲薑咧，盡可能都係俾啲厚薑。OK。咁佢個味咧就可以慢慢咁薄嘅咁嘅意思咯。嗱，咁我哋呢個時候可以將佢反㗎啦。咁如果你話去咗佢嗰個皮鱗嘅話，咁你反嘅時候咧，你好大機會咧個皮都會爛埋咯。嗱，佢而家開始都縮咧，啲肉咧都開始外露㗎啦。所以呢啲魚啊，你除非你真係好新鮮、好有信心，如果唔係咧，我真係絕對唔好話將佢起鱗皮，我哋食嘅時候先至開到就 O K。因為咧嗰啲鱗咧個密集度咧都好高啊，唔會話散晒出嚟。OK， 嗱咁我哋煎埋嗰邊變到金黃先，兩面煎到都變到金黃色啦，眼睛咧都去到呢度大概有3-4成熟㗎啦呢啲眼睛。咁我哋可以開翻大些少個火。咁喺隔離咧要準備定真正嘅滾水啦。嗱，我哋俾翻適當嘅份量佢。我哋去滾佢啊，將佢啲魚味滾佢出嚟。咁啊，起碼咧都浸過佢大概係1/3到去1半嗰條魚，你先至可以滾得起佢啊。咁但係我哋又要食得翻佢喎，咁點算咧？
咁啊唔好滾咁耐咯。所以呢個次序好緊要。嗱，咁我哋咧就用緊個大火，咁啊滾佢大概3至到4分鐘咁。咁啊視乎翻你條魚嘅厚度啦。嗱，我先滾咗佢先。嗱，咁我哋盡可能都要溫柔啲啦，因為只要佢一熟透咧，條魚就好容易鬆鬆散散噶啦。OK， 嗱，我哋要保留原狀就要溫柔啲啦。冇花冇假，3分鐘之後我哋可以熄火噶啦。咁啊，準備翻你中意用嘅碟啦，係啦。咁呢個時候就小心些少啦。咁可以鏟佢出嚟啊。咁其實點樣先為之熟定唔熟咧？又係插條針啊，插筷子都 OK 嘅。咁啊，溫柔些少咁鏟佢出嚟。嗱，咁而家條魚咪好原封不動，唔會散。咁我哋食嘅時候咪更加好食咯。係咪好靚？咁呢個就係唔需要話去皮囊嘅好處。嗱，咁個魚泡咧仲喺度好完整嘅。咁一陣食咪又靚又好食咯。嗱，呢啲細節就大家中意嘅話，記得俾多啲 like 俾叻仔支持下先。嗱，咁我哋仲要做埋下半橛嘅。咁喺我哋烚菜之前咧，我哋轉翻個大嘅攤啦。嗱，啲水咧千祈唔好多喎。係啊，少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加翻落去。嗱，咁頭先啱啱大概係半個攤嘅水咧，攞出嚟呢一度都係得到2-3碗嘢，所以咧我哋呢個時候都可以加翻啲水落去啦。嗱，咁啊都係啦，真係寧願少都唔好多，因為咧無論菜啦、豆腐啦，都會越煲越多水。咁呢度咧應該大概係3至4碗水左右啦。湯終於都差唔多滾起嘅時候咧，秘技就出嚟啦。嗱，你想佢更加好飲，咁就靠晒呢個大地魚粉啦。咁啊，大概落2個茶匙度。嗱，呢啲就係天然嘅味精啊。好有益啊，又可以補鈣又成咁樣。我哋落夠佢2個茶羹，咁啊包你夠味啦。跟住咧，逢係我哋魚嘅嘢咧，一般梗係要落翻些少嘅胡椒粉啦。咁啊輕輕得噶啦。咁同埋咧，因為咧我哋嗰個殼豆嗰個菜咧比較清啲嘅，咁啊輕輕都要落翻些少鹽。咁啊大概1/3茶匙到。咁我哋呢個湯底咧已經係完成咗啦。如果對自己冇乜信心嘅話，不妨就試下味。OK， 咁我哋再滾翻佢先。湯水滾之際，第一時間要烚嘅竟然係呢個殼豆菜，因為佢咧都比較耐火一啲啊。一般嚟講啊，3分鐘至到4分鐘咁上下啦。早知要佢腍咯，係啊。咁但係你又唔好話太腍喎，烚得太過火咧，佢會變色咧就唔好睇嘅。咁落得呢啲菜，當然就俾埋啲薑絲佢咯。咁啊，驅下佢啲寒性嘅。呢度總共就烚咗2分鐘嘅，都3分鐘都唔使啊。咁以經驗所得咧，咁呢啲菜去到半熟嘅狀態。咁呢個 moment 咧，我哋要睇下啲水量你足唔足夠，係啦。咁你可以再去補翻些少水落去，因為啲菜咧出嘅水七七八八。我想要多啲湯嘅，我就俾多些少佢啦。咁就得佢滾下先。咁呢個時候你已經可以咧就試多一次個味，睇下佢夠唔夠味咁樣樣咯。嗱，咁啊大概真係3分鐘都唔使啊。咁我哋咧就補埋啲豆腐啊啲嘢落去啦。因為咧真係好忌佢烚得太耐咧，啲殼豆白菜仔咧就變黃。咁啊皮蛋啊、蝦乾、蝦米呢啲嘢咧都落晒落去。咁啊，大概落埋呢啲嘢落去咧，滾佢大概係滾翻熱佢啊，水翻滾起咧，咁就 O K 啊。咁啊1-2分鐘嘅嘢，咁多分零鐘，啲豆腐、皮蛋熱，咁啊完成咗。咁啊又有湯飲，又有餸食，色澤又剛剛好啊。咁至於咧點解煲湯會有少少嘅紅色咧？其實係因為有啲魚啊，本身嗰啲紅色咧，其實係有啲叫蝦紅素嘅嘢嚟嘅，係因為佢食得啲海鮮多咁樣樣啦。OK， 嗱咁啊，如果你都中意今集嘅一餸兩味嘅話咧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叻仔啦。咁啊，如果想睇更加多嘅美食影片，記得訂閱 VLEG Channel。下一集我哋繼續一齊煮一齊嘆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雖然咧而家放涼咗一陣，因為又要影相又要食咧，自己我都未試過，試翻啖先。哇，好好飲啊！
兩個字啊，清甜啊，同埋夠味啦。係啊，跟食譜做啦。咁有時啲水量咧，自己因一因佢。OK， 嗱，好啱呢個夏天食噶啦。咁至於呢條大眼雞叫做揭曉啦，睇下嗰啲鱗，最緊要睇下啲鱗會唔會話黐埋一齊，呢個先至係戲肉啊。所以有時睇埋片尾咧係最好啊。嗱，係大眼雞啊呢啲魚咧，先至可以連鱗連皮起出嚟啊，就係佢嘅特性啊。所以真係未必下下都要起鱗起勝嘅。夠唔夠細肉啊？試翻啖先，真係3分鐘左右，仲有啲魚味，咁你咪可以一餸兩食咯。無論你放涼食也好，暖暖地食都好啦，都依然都係咁好味。咁你如果係啲潮州朋友啊，更加會加翻啲豆醬嚟點嚟食啊，更加 very good 啦。再搣多啲俾大家睇先，真係冇花冇假㗎，邊度使去皮去鱗啊？係咪好完整啊？OK， 嗱，中意睇我哋啲咁多細節位啊，叫做攞個真體出嚟俾大家睇下個效果咧，希望大家都可以俾翻個 like 仔，支持下我哋香港嘅 One Man Man 創作。咁我哋下一集再繼續一齊煮一齊彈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